大家好，好多同學咧都會同我講，學 Change in Demand 呢一課嘅時候咧，覺得 Complements 同埋 Derived Demand 好難分。咁今個 video 就讓我同大家拆解一下啦。好，不如我哋先睇乜嘢係 Complements 啊。Complements 即係共用品，當有兩件商品一齊去使用，而可以幫我哋滿足一個慾望嘅時候咧，咁佢哋就係 Complements 啦。假設咧，我而家咧有一啲嘅咖啡豆。呢啲咖啡豆可以咧同一部嘅咖啡機嚟到去共同使用。咁大家估下，當我共同使用呢個咖啡豆同咖啡機嘅時候，我會可以滿足一個咩慾望呢？冇錯啦，我就可以咧烘焙到一杯嘅咖啡出嚟啦。咁所以咧喺呢一個例子裏邊咧，我哋可以見到咖啡豆同埋咖啡機咧，佢哋係 complements 嚟㗎。好，而家等我哋了解下乜嘢係 derived demand。Derived demand 即係衍生需求。當我哋對於一啲商品同埋服務出現需求，就會導致我哋對於生產呢啲商品服務嘅生產要素嘅需求都會增加。舉個例啊，而家咧越嚟越多人咧中意飲咖啡同埋光顧咖啡店。當我哋對於咖啡同埋咖啡服務嘅需求增加，原來咧就會導致我哋對於呢一個嘅咖啡豆啦，同埋呢個咖啡機嘅需求都增加嘅喎。咁點解呢？因為咖啡豆同埋咖啡機咧都係生產咖啡同埋咖啡服務嘅生產要素嚟嘅。咁所以我哋都可以話啦，我哋對於咖啡豆同埋咖啡機嘅需求增加，其實係源自於對於咖啡同埋咖啡服務嘅需求增加 ，derived from the demand for its goods and service。好，咁不如我哋一齊睇多啲共用品例子啊！好，咩係共用品咧？重溫翻先，就係當兩個商品咧係共同使用，去幫我哋滿足一個慾望咧，就係共用品啦。咁假設我而家有一支嘅白板筆啦，咁究竟乜嘢係佢嘅共用品呢？冇錯啦，白板筆咧往往咧就會同白板共同使用嘅。咁當我將白板筆同埋白板一齊使用嘅時候咧，其實就係滿足緊一個嘅慾望嘅。就係關於咧，譬如我可以畫一啲嘢啦，或者係寫一啲字嘅呢一個嘅慾望。好，咁如果我哋去分析 derived demand 呢個概念又點呢？其實點解我哋會需要咁多白板或者白板筆呢？其實往往咧都係因為我哋對於教育服務嘅需求增加。我哋對於教育服務嘅需求，導致到我哋需要更多嘅白板同埋白板筆作為生產要素嚟到去幫助我哋生產。咁所以咧，呢個就係當中嘅關係啦。我哋亦都可以倒翻轉話，其實我哋對於白板同埋白板筆嘅需求係源自於我哋對於教育服務嘅需求。咁所以呢個就係另一個 derived demand 嘅例子啦。好，講到呢度咧，聰明嘅你應該會發現啦。derived demand 呢個 concept 咧，其實咧往往會牽涉兩個 market 嘅，分別係 factor market 同埋 product market。例如喺 product market 入邊咧，我哋對於巴士服務嘅需求咧係增加，咁會發生咩事呢？咁咧原來係會導致我哋喺 factor market 入邊咧，對於生產巴士服務嘅 factors of production 咧嘅需求都會增加。例如我哋想要多啲巴士啦，多啲嘅燃料啦，同埋多啲嘅 bus driver 去為我哋提供巴士服務嘅。最後，等我哋用一幅簡單嘅圖咧，去對比翻 complements 同埋 derived demand 嘅分別啦。首先係 complements 咧就係講，當如果我哋有兩個商品 A 同埋商品 B， 當我哋將商品 A 同 B 共同使用嘅時候咧，係可以幫我哋滿足到一個慾望嘅。好啦，至於 derived demand 咧，講緊嘅就係，當我哋對於商品 A 嘅需求增加嘅時候咧，原來係會導致到我哋喺呢個 factor market 裏邊，對於 factors of production B 嘅需求都會增加。而倒翻轉，我哋都可以話，我哋喺 factors of production B 裏邊嘅 demand 咧，其實都係源自於我哋對於商品 A 嘅需求嘅。好，最後不如我哋睇下大家係咪已經真係識分 complements 同埋 derived demand？考考你呢一個例子先。而家咧越嚟越多人咧中意去貓 cafe 嗰度光顧喎。咁究竟貓糧同埋貓 cafe 之間嘅關係係啲咩呢？好，1、2、3，睇下你答唔答到啦。嗱，當我哋咧越嚟越多人想去貓 cafe 嗰度光顧嘅時候咧，咁就即係話咧，其實 increase in demand for cat cafe service 咧就發生咗啦。
咁而因此咧，我哋都需要咧買多啲嘅貓糧咧嚟到係去咧餵呢一啲嘅貓貓啦，等咧我哋可以咧有更多嘅貓 cafe 嘅 service 咧可以提供出嚟嘅。咁所以我哋其實亦都可以話啦 ，demand for cat food is derived from demand for cat cafe service。我哋對於 cat food 嘅需求咧係源自於對於貓 cafe 呢一啲嘅服務嘅需求嘅。好啦，咁今集咧就同大家講到呢一度啦，下一集我哋再睇多啲嘅 Econ 謬誤。